亦都嗱，我公平啲講啊，公平啲講啫嚇，唔知阿姨擺唔擺？但係即係我嘅理解咧，就係啲議員咧，私人草案嗰度咧，就俾政府好多嘢都霸住嘅，要分組點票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就咁。即係搞完政府都用啲分組點票整死咗啲功能組別啊，全部都乜都唔俾啦，係咪？咁佢哋咪 hea 咯，橫掂都做唔到嘢咯。就係佢冇提到案啊嘛。係，呢個係事實啦。咁另一方面就係政府嗰啲議案咧，擺去立法會咧就唔使分組點票，就單純多數搞掂。但係政府就永遠都唔會提，因為政府就最想揾到呢啲水。咁你講真嗱，好似你話包二奶，哎呀林依嚟黐線嘅，我都包緊啦，我梗係唔提啦。咁呢啲我唔怪你喎。喂，但係呢啲蒲金啊、人工啊，喂呢啲都唔提嘅，好難令我懷疑你都有份收喎。你個問題就係香港人本身唔夠團結，俾到啲壓力佢啊嘛。所以啲票咧，我自己就個人，我泛民同埋建制我都唔投，重新投翻新嘅。你睇到今次區選啦。好多新人上位啦，就係因為我諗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咪大家泛民即係我角度去講就係希望佢哋更新啦，希望下一代變好，上一代真係劣跡斑斑嘅。咪而家興姐落咗嚟，我哋鼓掌。係即係佢係一個缺口嚟嘅。係啊。益晒黃毓民成日揼，黃毓民唔成日都食老本噶嘛。攞個劉慧卿嚟鬧一鬧，攞民主黨鬧一鬧咁，佢就所有自己做錯嘢就唔見咗，唔記得咗啦嘛。不過佢就冇。而家冇咗劉慧卿嘅話咧，其實佢變咗都冇咁多缺口啦。佢鬧阿毛孟靜嗰年咪選唔到咯。阿毛孟靜事後又話喎係涂謹申告吉害到佢喎。你講08年。我有份選噶嘛，咁啊就佢針對邊個咁，佢即係私底下有傾嘅同我。咁但係咧。喂，好似佢而家連阿大嚿佢哋都又唔啱啊！即係咁，你既然成個立法會都唔啱嘅，咁不如你樣樣都過唔到嘅，點解你哋唔成班一齊退翻出嚟俾啲新人上位嘅？我都會認為係咁諗嘅，因為劉慧卿嗰啲肯退啦，好似聽聞啊，我理解啊，好似啲何俊仁啊、凌永達成堆舊一代都好似冚唪唥唔選，甚至薛仲佳。薛仲佳都話唔選，阿長毛嗰啲我唔消話住啦。佢講咗啦已經。消話係嘛？咁樣如果佢咁多民主黨嘅舊人唔選咧，咁我覺得激進派嗰邊啲舊人都應該唔選啦，更新下。咁跟住大家唔好話喂，即係其實泛民都係一個反政府嘅力量啦，或者係你呢啲激進派都係反政府嘅力量，其實就。因為舊嗰代都瓜咗咯，你哋應該就考慮再合作翻咯。唔應該係反政府，係阻止佢哋瓜分我哋香港嘅市民嘅金錢。可能係。唔好用咁多落大笨象啊、大白象嗰度。好似你起嗰個中醫院啊，我勁反對咯，因為中醫攞嚟調理身體啊、養生嘅，唔係要嚟保健嘅。你救命咧，要係醫院啊嘛。嗱，呢啲中醫院又有利益輸送㗎啦，我睇佢哋點解咧？幫中國買藥啊嘛。啲錢咪翻中國咯，你明唔明啊？所以咧，我覺得呢個政府咧，我哋啲新人啊，多啲出嚟選啊，真係要。嗱，16年咧，點解我話叫佢啲人參加我哋要組黨咧？唔係我哋你哋都得㗎，一定要組黨團結力量啊！咁咧，預備16年去參選啊，準備啊，即係我呼籲啲人要組黨，要團結力量，你哋去參選。咁先香港有新希望，即係唔好再有人被失蹤，被去叫雞，被偷渡。我希望咧而家被自首，費事被自殺啦。我覺得咧，希望咧佢哋被自己自動偷渡翻嚟咯。即係最多都係告佢即係冇經正當渠道出境嘅，即係起碼唔好話。即係殺人啊！即係撞死人啊！再下一個強姦阿婆啊咁，即係我唔想有呢啲咁嘅罪出嚟咯。因為咁我哋咧就呼籲你哋團結，即係組黨後生仔就唔好咩去勇武派踢劫，呢啲係幫唔到乜嘢嘅。即係係嘛？或者咁啦，你如果搞唔到政黨參選嘅話，你搞一啲譬如話啊，大家團結起上嚟。去監察啲組織啊，監察啲政黨啊，監察個政府啊嘛。即係民間監察院都係監察嘅。你有冇睇我哋民間監察院啊？
係啊，要監，即係人人都要監聽監，即係大家有陣時啲報紙太多啊，新聞太多，一人睇啲咯。咁跟住大家都熟是但一飯啦。咁你個社會如果人人都熟一飯，譬如話有個屬規劃嘅，有個屬醫療嘅，有個屬唔同嘅政策範疇，跟住哇咦嗰度又想笠錢喎，因為梁振英好似搞乜都想有嘢笠嘅。好似我哋咁而家我哋俾咁多人跟蹤咧，咁因為即係多謝徐博士，咧唔知多謝佢好定鬧佢好啦。佢係入咗去嗰個叫做 CTI 啊，就叫做 Clean the Air， 即係清新空氣啊要，因為癌症啊嘛，空氣令到人致癌啊嘛。咁咧佢咧就入咗呢度做副主席。咁嗱，佢哋咪有一股力量，即係走去即係監察香港嘅空氣咯。咁我哋有一股力量咧，就係話俾你聽，政府即係你點樣唔好搶民產啦，例如唔好官商勾結啦，即係你唔好即係立法會議員夾埋啲地產商啊，去收購我哋啲小業主，又賠得少一少啊，到起好又賣得貴貴啊咁，呢啲咪揸我哋啲小業主啊，我哋啲民脂民膏咯。咁所以我哋要監察就咁解咯。咁 CY 咧，你係後生啦，咁其實你應該係 CK 係衰。CY 大鑊梁振英㗎啦。CY 係死得㗎啦，你死得，變咗689㗎啦。又係俾人鬧。台灣689就 OK 啫，香港689真係仆街。係咯，講起台灣689，其實你好似咁而家咁幾好啊？點解香港唔學咧？我唔係因為我直接啲講就係即係香港啲即係土共嗰啲係真係想獨裁咯，方便佢哋笠水咯。佢哋笠水，而家都笠緊大白象。佢唔民主，佢哋易笠水多啲啊嘛。反而中央嗰邊佢未必咁容易笠咁多。你而家香港地方嗰啲佢哋諗好多方法笠噶嘛。好似聽講咧，中央應該唔掂，要喺香港度笠水翻上去。佢點笠我又未必識嘅，但係佢哋都會諗㗎。某個程度上高鐵，咁你始終都用大陸公司啊，因為個技術係大陸㗎嘛。嗰度啲初669億啦，而家又要好似又攞多3個月就要問人哋攞多100幾200億翻嚟嘅。190幾億好似。係啊。咁呢？我哋嗰度又應該上咗北京嘅，我哋就。其實我哋香港得1萬億啫嘛，咁你俾呢度攞幾百億，嗰度攞幾百億，其實香港係已經冇錢㗎。我都擔心嘅，無端端起條第3條跑道，嗰度有1000幾億，仲要係你遲啲坐飛機就係抽你坐飛機稅咁。係啊，唔使立法會通過，直接你坐飛機度攞笠。咁而家香港咁樣搞，所以我話啲人要團結。即係去參選2016年嘅立法會選舉咯。大家對政治都係唔可以咁冷漠嘅。嗱，我都唔想講嘅，其實我哋有一個幾個主持都話：我唔參加政治㗎，我唔中意政治㗎。咁而家終於啦，佢老公就俾咗政治令到佢冇得做啦。所以有陣時唔係你中唔中意政治，係政治揾你咯。係嘛？呢個好緊要啊！呢句金句嚟嘅。我哋而家食豬肉有問題，食雞有問題，食菜有問題。咁你話你關唔關政治事呢？係啊。係嘛？飲啖水都有問題可能。我哋而家飲其實你啲蒸餾水有冇事呢？我哋都要揾博士去驗一驗㗎。我哋呼吸嘅空氣都有問題。哦，嗰個一定㗎啦，已經肯定。係嘛？即係全天候所有走入去我哋身體裏邊嘅嘢，全部都有問題。飲食。呼吸咁都係有事。咁我哋咧就同阿 CK 咧都諗住繼續咧，我做翻我嘅嘢啦。咁我就話翻俾市民聽咧，我就去告咗警務處長啦，就屋宇處長啦，就破產管理局局長啦。咁但係咧，原來咧我去到告咧，佢個官話咧，喂，你只可以咧告律政司嘅。因為所有局長咧都由律政司代表㗎，好好笑嘅喎！律政司代表嚟到乜嘢都唔知嘅喎，佢答唔到你問題嘅。咁因為律政司唔係嗰個部門嘅局長嚟㗎嘛，佢點會知嗰個部門啲嘢啫？佢咪有個理由將成單嘢拖長佢咯。咁一陣間又話去嗰個局度攞文件乜，咪
將個 case 同個法院講到好長好長好長咯。咁我而家咧就即係你永遠唔夠佢咁多時間精力去打官司。都唔係㗎，我都收集咗佢哋好多資料。咁咧，但係辛苦嘅，辛苦我哋啲豪哥、威哥啊咁所有啲即係熱心嘅年青人。咁咧就個法官話咧，警務處長係唔告得嘅，因為咧即係佢律政司都唔可以代表警務處長。警務處長唔告得。咁只有咧，我哋唯有咧去控告成個政府。唔係，我哋而家去應該睇下地院，如果唔得，我哋直情喺高院嘅。咁通常我哋告咧都會入嘅，除非個法官係特別唔知點解啦，因為我哋手頭上嘅嘢係足夠，即係贏佢嘅。咁但係要去高院咯。咁就話俾各位市民聽，你哋如果要告局長咧，係要告律政司嘅。因為個官話你告錯人，所以判你輸，叫我哋咧去翻高院。OK。咁所以所有市民如果第日要告呢啲部門嘅咧，就去翻即係告律政司啦。咁我哋亦都會有啲你哋如果有俾人呃錢啊，其實我哋見到金管局都係幫翻銀行啊。咁就即係破產管理局其實就唔係保障你資產，亦都唔係保障債權人，係保障佢自己蛇王嘅。咁咧，你好多人俾人搶咗資產唔知嘅咧，唔該你去追佢，同佢計數啦。唔係你未必即係未還晒嘅啲錢，係佢哋蛇王冇做嘢嘅啫。咁就有啲政府部門就互相推卸責任啦。咁屋宇署又係啦，咁我哋會有行動啦。我諗某一個程度上個責任喺翻我哋香港人自己身上，因為以前可能97前咧，英國佬自動自覺都啲嘢做得唔係太差嘅。但係97後咧，就英國個啲人走晒咧，中國嗰邊政府就唔係好識管啊。咁大家咪 hea 咯。咁香港人又唔係好監察佢哋嘅，呢10幾年咪越做越衰。其實我哋就應該香港人要企翻出嚟，即係要關心政治同埋監察政府呢啲運作。如果唔係咧，佢哋真係好快將我哋香港好多儲蓄啊、儲備啊，全部亂使啊。我哋有陣時又屈我哋啊，食啲官司啊。揾我哋笨啊！其實中央咧，佢係唔係好了解香港人嘅心情？佢唔知道我哋擔心緊乜嘢，咁變咗咧就淨係聽佢呢班建制派去報導，咁其實就唔係我哋心目中擔心嘅嘢咯。咁其實要真係要揾翻一個，反而你啲反對派咧，去即係話俾中央聽，其實即係唔係話叫你做臥底嘅，你一定要去揾一個即係表達到我哋香港人擔心乜嘢嘅俾中央知嘅，因為而家係咩下不能上達啊，下傳不能上達係嘛？即係表達唔到我哋嘅心情，你明唔明啊？因為我哋其實個個都想留喺香港啊。係當然啦。即係我哋唔敢話我哋係好叻嘅人咯，但係我哋都係即係見咗幾十年嘅人啊嘛，見呢個社會即係一路咁樣成長。但係你咁趕走晒我哋呢班人咧，其實你咪離晒你中國嚟讀書嗰班人咯。咁咪唔係溝淡㗎啦，變咗完全係蓋過㗎啦。代替咗添。係咯，咁香港已經係即係其實都冇用㗎。因為如果唔係香港，我哋點會有東方之珠同埋有即係呢個法治啊咁喺度啊？如果我哋班人走咗，我覺得就唔會有法治咯。依個係嘅，因為我哋香港好多精英佢哋，我真係講精英就係好多律師啦、會計師，佢哋真係跟住啲規矩先運作到呢個金融中心㗎嘛。咁但係你都唔知某年某月某日香港個環境令到呢批人覺得對香港好失望啦。咁可能其他國家打開道門㗎咯喎，你澳洲啊、美加、澳紐英嗰啲打開道門，佢哋可能就不如唔好留喺香港㗎喎，我去嗰度都打工都得㗎嘛。即係會計師啊，佢哋啲會計制度可以真係可以去到即係美唔計啦，咁去加澳紐英可以走晒㗎嘛。嗱，我嘅表達能力咧就冇人哋嗰啲咁叻嘅，咁咧你要慢慢欣賞，因為我講嘢咧有啲怕被告咧，咁所以咧講嘢好似甩甩咳咳，其實好多嘢都有骨嘅。咁咧我就想話俾你聽，有一段片咧，我哋係訪問孫柏文嘅。咁咧佢同阿博士講英文嗰啲咧，
就當然係冇問題嘅，因為講政改嘅啫。咁佢同我做嗰段呢係講中文嘅，咁呢嗰段呢，我叫咗阿豪哥遲啲先播嘅，因為嗰段一播出嚟呢，全香港會震驚嘅。咁所以呢，你哋留意我同阿司機講完之後呢，咁留意阿孫柏文同我做嗰段訪問，因為我都唔敢播出嚟住，即係你話我自私都好㗎，暫時唔講住。咁呢，你哋留意住我哋 ETV 啦。咁 ETV 呢，仲有呢，有一樣嘢同各位宣佈呢。遲啲呢，我因為要去同埋啲律師一齊去計一計政府部門啲錯嘢呢，我有好多嘢要做。咁呢，我可能會上一上大陸幾個月嘅，即係唔係去打小報告嚇。咁呢，就阿 CK 呢就會同阿豪哥呢，就同埋阿軒仔呢，就會暫代呢個講人講事嘅。咁啊，希望阿 CK 你能夠同我哋香港人分析下香港嘅形勢啦，好嘛？係啊，傾下偈，指教下啫嚇。係，咁希望你哋合作愉快啦。咁多謝你支持我哋 ETV，多謝。拜拜。